谷嘅酒店入面，啱啱講12點係聖誕節，咁咧點解我而家要咁細聲講嘢咧？就係因為我諗住送聖誕禮物俾 AB 哥，但係佢一直都喺房嗰度，咁所以我唯有匿埋喺廁所旁邊。我諗住咧就冇話俾佢聽我買啲咩，我而家就諗住將份禮物咧就放喺張床度，等佢自己發現。咁樣講嘢真係唔知點搞。係整電腦咩？聖誕快樂 AB，邊個同你講？嚇咁無聊。加卡。哦。講聖誕快樂啊，跟住我覆翻自己。咁你成日都要做埋啲咁嘅嘢。查數據啊。原來係咁。笑死㗎！嗰個係琴日直播有人話，你都幾真喎，留意係咪你哋？唔係啊，我冇留意你。你上東直都話，你都幾真。係咩？係喎。嗰個係叫雞皮喎。好啊，你嗌啊，你嗌。咁你諗住嗌咩？我冇花你食到咁多嘢咩？唔使收，我幾時都得。冇生意咁嘅咯。而家過咗12點咯喎，你有咩表示啊？聖誕快樂，寶寶。仲有咧冇啦，就咁聖誕快樂咋？禮物，哎呀，提早俾咗你。咁點解你唔問我？點解唔送禮物俾你嘅？唔係有禮物俾你。有咩禮物啊？等下先，我送咗嘢俾你啦咩？好似冇。係咯，我從來冇諗住寶寶送嘢俾我，諗住我送嘢俾寶寶。你唔好講到我咁市儈好喎。唔係啊，我冇諗住話寶寶有啲咩俾我，我通常我會俾寶寶嘅，但係我唔需要寶寶俾嘢。你慳啲。我淨係睇相嘅。你戴翻啲帽先，嚟幫我打格仔。我唔會幫你打格仔嘅。你有冇諗住去揾下你份禮物喺邊呢？你唔好奇嘅咩？我諗住你會攞出嚟啊。咁你去揾下。好，揾禮物先。咪你覺得我會送咩俾你先？你會送 PJI？你話真係有喎，哇咁多，仲要2份，哇！哎呀，好破費啊，唔好破費啦，點算啦？哎呀，用咗你好多錢啊！你一啲都唔係好驚喜咗嘅。哇，我驚嚇啊！點解？使咁多錢喎！哎呀，好內疚啊，使咁多錢。你平時啊幾慳死底啊！你話你平時啊內衣啊都唔夠得買啊！是啦，一陣人哋以為我真係唔換內衣啊！多謝寶寶，哎呀，好破費啊！咩色啊？咩色啊？好緊張啊！你會覺得係咩色啊？你都未俾大家睇嗰盒係咩嚟？啲人都睇唔到。哎呀 ，Remote 啊！我估係純黑色。哎呀，咁你可能會失望。綠色。冇綠色，人哋幾時有出綠色啫？得3隻色咋。我知係咩啊？透明頭先彩虹嘅啫，好似藍藍地。唔係啊，死啦！咁我買咗一隻你唔中意嘅顏色。粉紅色。唔係。黃色。唔係。原來傳統銀色係咪？呢個係金色嚟嘅。金色嚟嘅咩？咦，好似係。你唔開，你啱啱個樣唔開心喎。係啊，好靚喎都。你啱啱個樣勁唔開心喎。黐線啊！點會唔開心啊？好靚啊！你個樣係失望個樣喎。梗唔係啦，即刻又拎錯電話。你啱啱個樣係失望喎。梗係唔係啦？我啱啱研究緊，呢隻係金色咩？但係喎，好似金色喎。你知唔知點解我買金色？因為摸咧，你依度會摸到2個質感㗎，然後你條邊咧係另外一個質感嚟嘅，唔係黑色邊。哦。係咪唔同啊？但係如果純黑色同純顏色咧，全部都係得一個質感。咁我覺得成件事好膠啊！即係咁貴買個手機殼，但係咁呢個就真係有唔同嘅質感咯。呢隻色好特別喎，又唔係金又唔係銀。佢話係金色，佢得金銀黑。哇！多謝，我即刻拼落去先。其實我真係唔明點解呢個手機殼咁貴嘅。呢個係真係唔明。嘅咩金屬啊嘛？好似係咩鋁啊定唔知鈦金屬啊？你唔使影下自己個樣就得閒。哇！
幾哇！靚。我毛管凍啊！我覺得好過黑色咯。我毛管凍啊！點解啊？呢隻色襯翻我本身金色咧，係啊。哇好夾喎！啲演技幾好唔喎。係銀又唔係金咧，佢係中間咧，哇好夾喎！哇呢張相好靚！哇襯埋我哋個 wallpaper，哇！咦頭先係咪拍低晒我嗰啲衰嘢？你即係我嗰啲自己留言俾自己咩？聖誕快樂 AP，咪 cut 咗佢啊！我梗唔係啦，留翻佢，大家快啲留言啊！哇好靚啊！哇好輕喎而家電話。我唔覺得真係唔重嘅，你幾時去買啊23號收工去咗海港城睇，但係佢冇金色。個手機殼係幾時買㗎？幾時啊？我係今日喺機場你去嚇撳錢嘅時候，衝入去問佢有冇金色啊？嚇唔怪知你咁耐啦！唉，原來我以為等咖啡。跟住就買咗啦。咁你就話好想要嘛？又唔捨得買，唔係你唔係唔捨得買，你覺得係日本買平啲？去日本可能都話唔捨得。但係我想講咧，我 GoPro 咧，我本身咧諗住真係換嘅咯。你係想換 GoPro 啊？唔係，即係我諗住換 DJI 啦，因為我琴日咧個 GoPro 叉電個位嗰塊嘢咧遮住個叉電位啊，甩咗啦已經。我就諗緊啊，真係要換叉電位都難買，你唔好破費啊！你留翻啲錢養活自己得啦。咁你開心嘛？你嘅愛我已經好開心，唔需要物質。你唔好講啲咁官腔嘢啦，物質唔需要啲人唔係想睇你咁官腔咯。係啊，哇，好靚啊，哇，即係個人都想睇我聖誕開心。哇，耶，羨唔羨慕啊？你女朋友有冇送你啲嘢嘅？收皮啦！人哋似呢個泰國之旅咧，其實子瑜都喺度噶，不過佢喺隔離房。佢好似喺嗱嗱嗰邊夜店。講啲真嘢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咧今日條片就去到咁多噶啦。咁如果之後咧想睇我哋大個之旅嘅行程，究竟我哋聖誕節啊、Boxing Day 去咗邊度嘅話咧，咁就記得之後繼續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耶！咁呢個特集送禮物嘅環節咧，想拍下俾大家睇下嘅啫，純粹拎唔到機做偷拍，我哋都冇咁多 cam set 喺度。頭先你陣放喺度，我唔會知，我叫外賣。算啦，你都唔知幾耐會行過嚟，你知啦，你長期唔喐噶嘛，唔通我報 cam 開幾粒鐘咩？咁又係。咪好啦，咁同觀眾講拜拜啦。大家早堂聖誕快樂。出片嘅時候都唔知係新年定係情人節先出嚟呢條片。加油！好啦，多謝大家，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，元宵節快樂先。好，拜拜。未得，記得訂閱 KBB AP 人生 APPP，訂閱我哋嘅 Instagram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加入會員。你攞個 iPhone 我撞我，唔好。